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奧丁 BB 嘅頻道。今次我哋會繼續探討 Leo 嘅一啲實用功能。例如拍影片嘅時候想錄音應該要注意啲乜嘢？點樣可以避免好似我咁錄咗啲外星話出嚟呢？然後我會再分享飛過50次之後嘅經驗，點樣可以令你減少炸機嘅機會？跟住就會綜合咗一啲觀眾嘅問題，一次過解答。最後就會預告一下我哋金門踩單車呢個旅程呢，而家準備成點樣？嗱，今次我就試行遠啲嘅距離。遠距離咧，其實一樣可以收得好清晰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係透過個 app 嚟減低Leo 嘅噪音嘅，因為 Leo 嗰個聲其實都幾大嘅。係，我頂佢肺，我真係受夠嗰個定向跟隨模式嘅氣啦已經。如果我拍呢類譬如講嘢嘅片咧，我就唔會再用定向跟隨。早晨，趁有少少空檔咧，同大家傾幾句啊。順便測試 Leo 透過手機 app 嘅收音效果係點樣。附近咧嘅環境其實都係有條大馬路嘅，隔離好多巴士經過，因為呢度係大老山嘅隧道口嚟。OK， 一定要 keep 住行啊！如果係定向跟隨咧，你一停低或者你一突然間轉角度咧，架機就會有一啲不測嘅情況出現嘅，即係你預計唔到佢點樣行。所以咧，一係你係直行，一係咧你係停低結束呢個模式。喂，Hi，大家好，中秋節快樂！逼咗2個鐘頭車先翻到嚟啊。OK， 主要都係想試收音啦，繼續收音。啱啱錄咗一段片，用呢種收音模式咧，好似好過就咁用電話去收喎。剛剛嗰幾段片啊，就已經喺唔同嘅環境同埋唔同嘅設備底下試過 DJI Leo 嘅收音系統，到底嗰個效果係點樣啦？我嘅結論就係咧，如果你喺一個嘈雜嘅環境底下收音咧，效果就唔係咁理想嘅。大家可以嘗試咧，將 Leo 飛去遠少少距離啦，咁 DJI 5降噪嘅效果就會降低咗啦，咁亦都可以更加保留到原聲。你喺錄音嘅時候咧，就記得唔好用藍牙耳機，因為你戴咗藍牙耳機嘅話咧，咁就係錄唔到音噶啦，或者錄出嚟咧都好似頭先咁係一啲外星語咁嘅效果嘅。雖然錄音唔可以戴藍牙耳機，但係你就可以加支咪喺個電話上嗰度收音嘅，效果係會比你唔用咪會好啲嘅。如果你對拍攝嘅時候錄音嘅要求係好高嘅話咧，咁梗係要買支靚啲嘅咪啦。用收音咪另外一個好處就係你唔需要咁刻意咁將部電話靠近你嘅嘴，因為我試過咧，如果你個電話離開你嘅發聲地方遠啲咧，其實係收唔到嘅。如果大家可以善用 Leo 嘅功能咧，可以拍啲好有趣嘅影片嘅，例如啱啱呢個華麗嘅登場啦。以往如果唔係真係有另外一個人幫你拍嘅話咧，其實都幾難一個人做到嘅。啱啱就試過用指定嘅動作啦，環繞、衝天、跟隨、定向跟隨，都係咁講啦。因為其實佢好好，係一定值得買，但係佢存在一定嘅風險啊。佢飛行嘅時候咧，往往如果你 setting 裏邊係唔記得咗你之前係 set 一個比較遠、比較高嘅距離嘅話，就攞部機就咁單飛嘅話，有機會咁出事啦。啱啱我都差啲試叫瀨嘢，就我以為我自己 set 個環繞咧係一個好細距離、好細範圍嘅環繞嚟嘅。原來上次我唔知點解屎忽痕定還是手多咧，轉咗做一個10米嘅環繞咧。佢一開始環繞嘅時候咧，佢開始嗰陣時已經飛咗去同你一段距離噶啦嘛。如果佢開始環繞嘅時候，佢左邊佢側邊係有障礙物嘅話咧，其實你未必衝得切去救部機嘅。如果你有手機喺手連接住部機嘅話咧，唔同啦，你可以即刻撳 stop 就停咗佢，佢會即刻停咗佢做緊嘅所有動作，而停低喺當時嗰個位置嗰度，你就有機會救得翻部機咯。並且如果佢係一個高啲嘅位置，你停低冇用，我都收你唔翻。你手機 app 係可以即刻轉做用手機去操作佢嘅模式，就可以將佢降翻低啲嘅高度嚟收翻部機。呢個係日後我相信大家玩嘅時候一定要掌握嘅知識同埋技巧嚟嘅。有咩喐即刻連接翻部手機嗱，最好咧起飛之前已經連接咗手機，因為你可以順便 check 下你究竟你嘅 setting 係唔係符合而家嘅飛行環境。OK。嗱，呢部 Leo 咧，我飛咗1個禮拜噶啦，都飛咗超過50次噶啦。咁喺功能裏邊咧，其實我最多用咧就係聚焦同埋跟隨，跟住就係不斷咁嘗試定向跟隨。嗱，呢一個 shot 都係定向跟隨嚟嘅。我以為已經好懂，
定向跟隨嗰啲logic 噶啦，但係點知咧結果咧喺難以估計情況底下咧，佢又撞一次啦。我喺度咧再提醒大家啦，玩 Neo 基本上係可以好安全嘅，但係有3個功能咧係最大機會炒機嘅。第一個就係環繞，第二個就係瑞星，第3個就係定向跟隨啦。環繞容易炒機，頭先都講過啦，就係因為自己嘅錯誤判斷啦，同埋喺 setting 嗰陣時個距離同埋高度啦，可能 set 錯咗啦。而瑞星呢係更加容易炒啲啦，因為佢除咗平面之外呢，佢係打斜嘅軌跡嚟嘅，所以你一定要衡量埋你嘅高度係適唔適合玩瑞星。而定向跟隨呢，我覺得係冇得估嘅，已經行得好慢噶啦。你唔係跑步，唔係踩單車，你只係緩緩咁向前行呢。但係當你嘅行進方向稍稍有偏離嘅話呢，到 Leo 咧跟住就唔知飛去咩地方噶啦。哎呀，咩事？見唔見到佢突然間唔知做咩360度轉身啊？咩料啊你啊？好驚喎，嚇一跳啊！真係俾你黐線嘅。所以除咗開放機場三跑俾我玩之外啦，或者俾一個大草原啦，否則咧我都唔會隨便玩定向跟隨呢個功能噶啦。喺上2條影片咧，都好多觀眾留咗言，當中都發現唔少觀眾咧對某幾個問題係好有興趣嘅。第一個就係到底 Leo 喺夜晚可唔可以飛到呢？嗱，答案好簡單，係絕對唔得嘅。以下呢個 shot 咧已經係最精彩嗰個夜晚 shot 嚟噶啦。我係想做一個好短距離嘅漸遠，但係佢都完成唔到啦，然後開始暴走，我要撲埋去救佢嘅。如果連接 RC 玩唔玩到，我相信玩到嘅，但係千祈唔好忘記夜晚玩航拍機係犯法嘅。第二個問題呢，就係，咦 Leo 冇避障功能嘅，咁其實係咪好危險呢？嗱，可以坦白同大家講，避障功能呢，其實喺今時今日玩航拍機嚟講呢，係一個比較雞肋嘅功能嚟嘅。正如我之前買嗰部 Mini 4 Pro 呢，我都係睇中佢360度全天候避障功能而買嘅，但係結果呢，喺跟拍我踩單車嘅時候呢，佢都係俾啲樹枝棘住咗而炒咗機嘅。詳情呢，可以睇翻我嗰條影片啦。咁係咪代表避障功能係冇用呢？又唔係冇用，有當然好過冇啦，但係覺得唔係必須要嘅功能，而且佢可靠性並非想象中咁高。我哋試下用一個實際啲嘅角度去睇航拍呢一樣嘢。你想拍啲乜嘢呢？你想用部航拍機做一啲咩嘅鏡頭呢？如果避障功能係今時今日航拍機必須要有嘅功能，咁我想問玩穿越機嘅朋友究竟點樣睇呢一樣嘢？正確嘅觀念係避障功能只係一個輔助嘅功能。喺你飛之前呢，其實你應該規劃好你究竟應該點樣飛，點樣拍，而唔係盲衝衝咁亂咁飛，靠個避障去保你架機安全啊！再者，雖然 Neo 冇避障功能，但係佢喺低空跟拍個效果，其實比大啲嘅飛機，比大啲嘅航拍機係更加靈活嘅。而且你就算低空撞到其他嘅障礙物，甚至乎撞到其他嘅路人，傷害都會好低。如果你有一架正常嘅，就算係 Mini 4 Pro 呢種航拍機，你撞落另外一個人身上，你睇下你會咩後果？你可能會幻想，有避障功能又點會撞到落人哋嗰度呢？航拍機嘅避障其實都係 AI 嘅運算嚟嘅。AI 運算究竟有幾精密呢？今時今日嚟講呢，其實都唔算太完善嘅啫。如果你嘅避障係為咗避開 Object A 而有機會撞向 Object B，甚至乎佢避埋 Object B， 但係仲有 Object C 喺度話呢，佢都有機會會撞落 Object C 嗰度，仲未計人哋撞埋嚟嗰個風險喎。早2個月我借咗部機俾個朋友玩，係 Mini 4 Pro 嚟嘅，咁佢就興致勃勃啦，因為佢都係航拍新手，佢未玩過嘅，咁就去踩單車跟拍自己踩單車啦。咁其中佢仲拍咗一條片俾我睇，咁嗰條片呢，就係佢喺一條單車徑上咁踩單車，咁Mini 4 Pro 就跟住佢踩啦。咁突然間呢，唔知佢停低定還是點啦，咁Mini 4 Pro 呢，咁就突然間呢，就打橫咁飛咗出馬路。咁如果條馬路呢，係車來車往，仲有巴士嘅添嘅。咁好在嗰刻就冇啲高嘅車經過啦，咁結果就冇事發生啦。但係如果啱啱佢飛出馬路嘅時候，有部巴士經過嘅話呢，一定會撞埋部機嗰度噶啦。咁到時佢後果會點樣呢？
你部機冇咗事少，但係衍生出嚟嘅可能係一宗牽涉幾十條人命嘅交通意外。好啦，第三個問題呢就係Leo 嘅電量我都飛過咁多次啦，咁我就係得一粒電嘅啫。咁究竟可以飛到幾耐呢？如果以拍片嘅長度嚟計啦，咁基本上我用嘅功能呢，佢都一飛就開始拍咁滯噶啦。我大概可以錄到超過10分鐘嘅影片。我講係一粒電啊，夠唔夠用啊？其實對我嚟講係唔夠用嘅，因為我都係想喺旅行嘅時候去幫我拍片為主嘅。咁去一個旅行，咁如果一日裏邊你都可能有七八個鐘頭喺戶外想拍嘢啦，我會喺未來會買多2粒電嘅，但係而家官方嗰度就冇貨，我都係 waiting list 嚟嘅。咁如果買2粒電，買唔買埋個充電管家呢？我有機會買埋充電管家，因為咁樣呢就可以一次過充3粒電啊嘛。咁買多2粒電加埋充電管家都700幾蚊，咁連埋我單機1300幾，咁其實同唱飛套裝個價錢差唔遠喎。係啊，但係因為我本身有舊 RC 可以用到啊嘛，咁我咪唔買唱飛套裝咯。咁如果你舊 RC 用唔到嘅，咁梗係我推薦你買唱飛套裝啦。另外呢，如果你哋要喺戶外度叉電呢，咁一定要用尿袋啦。咁如果尿袋你嘅火數唔夠嘅話呢，其實都供唔到電嘅。而家買個呢啲咁嘅尿袋呢，都可能係100-200蚊嘅啫。咁啊，我覺得係值得買嘅。好，觀眾比較關注嘅問題呢，我哋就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啦。咁以下呢，就講講我嚟緊我同阿女公子去金門踩單車嗰件事啦。今日想講下呢，就係嚟緊去金門踩單車呢個行程嘅。8號出發啦，我哋都係同上次嘅路線一樣，首先會坐高鐵去廈門，然之後就再轉船去金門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呢，大概都要經歷5-6個鐘頭噶，淨係高鐵已經要坐4個鐘頭噶啦，再加上轉車或者踩單車去碼頭呢，又要一段時間啦，然之後再買船飛，仲要睇下邊一班船。如果好彩就即刻有船啦，否則嘅可能要等成個鐘頭都唔定。全程就好短嘅啫，全程係30分鐘。然之後咧，喺金門落船之後咧，進行一啲補給啦，可能要撳錢啦，因為而家可能未必會撳定台幣去嘅。但係而家我開通咗銀聯嗰個外幣提取咧，我試過喺台灣係可以撳到台幣嘅，咁就唔一定要香港唱好多台幣過咗先撳都唔蝕。然之後咧就會去酒店 check in 完咧，有機會先踩一轉小金門，然後夜晚返金城鎮食飯。我哋呢一刻咧已經買好晒來回嘅高鐵車飛噶啦，但係船飛就未買嘅。船飛因為我哋去嗰程啦，我哋唔知個高鐵會唔會延遲噶嘛，咁我哋就唔買定船飛啦。咁而回程嘅船飛呢，咁我上次都係到時先買嘅啫。望下日曆呢，發現呢下個禮拜我哋就出發噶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要為自己嘅單車做少少準備嘅。女公子嗰個小布咧，原本就係外7速嘅，咁早2日咧，佢就改咗做15速。咁而我咧，亦都有打算咧，將而家嘅 S 把改翻做 M 把。聽日咧就會再約咗女公子出嚟，詳細啲咁研究下個行程啦，同埋睇下嗰部單車改成點樣嘅。順便就會帶埋 Leo， 帶埋個 RC 出去，用 RC 飛下我部 Leo。好啦，而家都好夜啦，我要完成埋呢條片咧，早啲瞓覺，聽日出去踩單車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